翻入去異世界。神秘斗知識。歡迎大家繼續收聽呢個異世界之斗知識。咁今次嘅斗知識呢，我哋就會講下呢個 psychic attack 同埋 psychic self defense 嘅。所謂 psychic attack 呢，即係所謂嘅精神攻擊或者心靈攻擊啦。咁其實各個人呢，或多或少都有呢方面嘅能力嘅。咁當然啦，有啲人其實本身佢嘅心靈能力啦，或者精神能力特別強呢，咁佢哋憤怒嗰陣時呢，好容易就不自覺咁用咗呢一方面嘅能力，然後將佢投放咗出去嘅。咁呢一方面嘅能力呢，我哋就會叫佢做呢個 psychic attack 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你可以話受到影響嘅人呢，佢哋呢好普遍呢會即刻出現到呢個心靈嘅不安啊，精神上嘅緊張啊、恐懼嘅情況發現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情況可以話係無意識嘅，大部分都係。但係有啲人呢係會好擅長呢一方面，甚至乎係特登係將呢一方面呢加強咁去投射出去嘅。咁我哋呢啲時候呢，有陣時就會話就係做一個詛咒啦。咁其實詛咒嘅形式呢係好多種嘅，最常見亦都係最成日會聽聞嘅就係呢一種嘅 psychic attack。咁其實對於大家嚟講呢，詛咒呢一樣嘢點解咁恐懼或者係咁驚啲人去講出嚟，甚至乎去有呢方面嘅諗法呢？就係因為其實有陣時思考、思想、感受呢方面嘅嘢，已經係好容易引發到一種咁樣嘅攻擊噶啦。咁相對於嚟講，有攻擊嘅當然會有防禦噶啦。咁好多人呢，有各種唔同嘅類型嘅防禦方法嘅，比較基本嘅就係抗拒。我哋會話俾自己聽，我哋會冇事，我哋會覺得呢樣嘢係唔存在，我哋會覺得呢一樣嘢係唔會對我產生影響嘅。其實呢一種係一種好冇意識嘅抗拒。咁好多時候啲人嘅憤怒，然後引申出嚟嘅恐懼感，我哋咁樣自我安慰，其實係一種自我抗拒嘅形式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個能力再強啲嘅，咁大家亦都會覺得就咁去諗係無濟於事。咁於是乎呢，有好多人用一個更加強少少嘅一步，就係去念經啦。好多時候有好多人，尤其是所謂即係好多教徒啦，或者佛教徒啦，咁佢哋呢，喺一個覺得一種無奈、彷徨不安，甚至乎發生咗啲嘢令到佢哋好唔知點算嗰陣時呢，佢哋係會選擇去念經，念譬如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，或者係天主經啦，去令到自己更加獲得一種嘅安全感嘅。呢一種嘅方式其實係一種好原始，亦都係比較強嘅一種嘅守護方式。當然啦，你話最強嘅，咁對於大家所言嘅就係儀式啦。咁就會係我哋平時講嘅 spell 啦、咒語啦，呢一方面其實就係會將呢個所有嘅攻擊或者係防禦都有強嘅影響嘅。大家啱啱又聽完咗一啲攻擊，或者其實我哋比較重點所講嘅防禦嘅方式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唔使需要用到呢啲方式啦，因為通常都係因為有人攻擊你，你先需要防禦噶嘛。其實大家一齊生活喺一個和平嘅環境，對大家都好啊，何苦要咁樣對大家互相產生一個攻擊呢？咁都係咁嘅，世界和平最緊要啊嘛。咁我哋啱啱今集就講完咗好多關於埃及嘅資訊俾大家一齊分享咗啦。咁究竟我哋下一集講咩呢？下一集嘅預告係我哋會移過少少去到死海，同大家講一講死海古卷同埋其他關於預言嘅故事。